大家好，呢度係一字電腦。今日條片教大家點樣用金星影視嘅語音搜尋，同埋點樣喺 YouTube 上邊用語音搜尋。咁我哋而家開始啦。打開金星影視，跟住你唔使話一定去到邊一個位嘅，即係揾電影唔使停喺電影度嘅，是但一格 OK 噶啦，冇問題嘅。跟住撳住呢個咪冇放，變形金剛，咁就幫你揾出嚟啦。英文都 OK 嘅 Walking Dead。 咁呢個就係喺金星影視入邊揾嘢嘅方法。YouTube 上邊點樣做呢？打開 Smart YouTube， 然後揀一揀左上角個放大鏡，跟住再揀一揀個咪，你會見到個咪你揀中咗之後佢喺度閃嘅，然後再撳一撳 OK， 再撳住呢個咪先講，撳一撳 OK， 再撳住香港旅遊。咁就幫你揾到啦。咁如果你咁樣做用唔到呢個功能嘅，咁你要 check 翻你個咪有冇連接咗。咁點樣 check 呢？去翻藍牙嗰度，上邊頂藍牙，跟住 Bluetooth 呢度，望下你嘅遙控有冇 connect 咗。connect 咗你唔對住佢都撳得到嘅。如果你一定要對住佢先撳得到呢，咁就冇 connect 啦。咁假如冇 connect， 我哋點樣 connect 翻佢呢？而家做翻俾大家睇。我哋先模擬一次 delete 咗佢先，解除配對。咁就 delete 咗啦。delete 咗你喺藍牙呢個位置呢，就見唔到有個遙控器喺度嘅。咁我哋點樣做呢？對住部機撳下呢個咪，佢就會彈呢個配對畫面出嚟啦，就好似我哋新機一樣。長撳住佢，撳到個燈喺度斬咗之後都冇放手，等多4-5秒先，然後呢，再撳 OK。咁跟住上邊電視機個畫面就會顯示配對啊，跟住配對完成啊，呢一啲提示正在配對完成。咁完咗啦。咁完咗之後，我哋唔好對住部機撳下得唔得？撳到，咁你入翻去藍牙裏邊望多次，你就見翻佢出嚟啦。咁喺呢種情況之下呢，你嘅語音先可以用嘅。打開金星影視，長撳住呢個咪冇放，變形金剛，咁就揾翻出嚟啦。好啦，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簡簡單單，拜拜。